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心音旅社，我係霍遠。今日咧，我會想講翻咧，我6月份嘅時候咧，就做咗一個幫一啲嘅善信啦，去將一啲嘅衣包就回向俾佢哋嘅先人啦、祖先宗族啦，甚至係一個祖先嘅冤親債主啦、十方眾生等等咁樣啦。咁啊，即係佢哋想回向俾邊邊嘅，咁我就會逐個去問翻，譬如先人你想要啲乜，咁我就去執翻佢嗰個衣包啦，對應翻佢想要嘅嘢咧，就俾佢咁樣去客製化咁樣去俾翻個衣包俾個先人嘅。咁我嗰陣時咧諗住做呢一樣嘢嘅目的就係平時就佢哋冇得揀啦，即係你燒啲咩落去嘅，咁佢咪接啲乜嘢咯。咁但係既然可以同佢哋溝通到，或者可以問到佢哋想要啲乜嘅時候，咁不如就客製化啲啦，真係詢問下佢哋想要啲乜，咁咪更加對應到佢哋收到更加開心咁啦。咁其實我呢個活動咧就冇出街嘅，我真係純粹就係同啲學生嗰啲講下嘅啫。咁但係因為我知道咧，如果我逐個衣包每一個先人去問嘅時候，基本上我頂籠可以做到8、5個就已經頹咗啦個人。我成個活動咧，基本上用咗2個禮拜時間，先至問晒所有嘅先人啦，準備好晒啲衣包所有嘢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咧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就發生咗好多嘅趣事，亦都令到我咧對呢一個靈界多咗一個深入嘅認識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咧先人就算佢哋離開咗之後啦，佢哋嘅喜好咧好多時候都會繼續延續嘅。即係譬如啦，我記得有一個婆婆嘅，所有嘢就擺晒喺我面前噶啦，即係所有衫褲鞋襪袋首飾咁啦，仲有唔同嘅金銀衣紙金條等等。咁我就問阿婆婆啦，係你想要啲乜嘢咧？咁樣，咁佢就叫我執咯，全部嘢都要粉紅色，粉紅色嘅衫啦、鞋啦，連個袋佢都想係粉紅色。咁我話冇喎，咁啱你知嗰啲衣紙咧紙紮嘅嘢，佢冇粉紅色個袋就冇噶啦嘛。咁我話去將就下啦，要住個 LV 頂住先啦，咁都 OK 嘅。咁另外咧有一隻玉鈪，咁玉鈪係綠色噶嘛。咁佢又問下你會唔會有粉紅色嘅玉鈪啊？我話我冇啊，暫時我手頭上淨係得綠色咋。咁佢話都好啦，都靚嘅咁樣。咁好啦，咁啊執完佢呢個衣包咯。咁我同佢個孫講翻啦，話哇你婆婆都幾得意嘅喎，好中意粉紅色噶佢生前。咁阿孫就話肯定係我阿婆嚟嘅呢個。佢話原來咧佢生前嘅時候咧，成間房所有嘢都係粉紅色，即係包括床單被鋪床嗰個窗簾啦、地氈啦，乜嘢都要擺粉紅色嘅。咁話呢個肯定係我阿婆嚟嘅，真係開心啦！原來佢即係咁中意收到呢啲嘢，佢又可以揀到個款。咁另外咧就發生咗一啲趣事啦。咁當我喺度即係去買呢一紮物品翻嚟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聲音同我講嘅，即係嗰啲嚟緊會收到嘢嘅祖先們咧，就同我講：你唔好買呢個牌子啊！呢個牌子嘅衫咧落到嚟等於你哋人間界嘅可能淘寶貨咁樣㗎，唔好着㗎，好快爛㗎咋。咁我望住，其實我前面咧應該有2、3個牌子嘅紙，即係衣紙嘅衫嘅。咁我就望一望，有咩分別啊？咪又係咁樣一張紙折埋嘅衫，乜原來落到去地府，即係佢哋會有品牌嘅分別嘅，原來都有。咁佢哋就話係㗎，嗱呢件咧好易爛㗎，嗱要買咧就買另外呢一隻牌子，襟着好多㗎。咁 OK，咁經過佢哋嘅建議之後啦，咁我就另外買晒另外一隻牌子啦，係貴啲嘅喎，嗰隻牌子真係，即係喺人間界度你買嗰隻衫都係貴啲、厚身啲㗎。係啦，另外啦，我記得有一件趣事嘅，個客咧佢就係燒俾佢嘅爺爺嫲嫲嘅。咁我嗰陣時就問爺爺嫲嫲，你哋想要啲乜啦？咁佢哋就話乜都唔使咯，我哋好好真係乜都唔使咯咁樣。咁我話乜都唔使，咁但係唔係喎，阿孫仔佢真係已經訂咗話想俾啲嘢你哋嘅喎。咁你都是但話啲嘢，睇下你哋有啲咩需要嘅，我盡量幫你執啦咁樣。咁最尾
真係估佢唔到啊！佢哋要嘅係一袋係成袋嘅衣包入邊，全部都係嗰隻叫溪錢，係一大袋嘅衣包溪錢啊！咁我就喺度拗爆頭啦！哇，你要咁大袋溪錢嚟做乜嘢咧？咁啊，原來佢哋同我講啊，即係講緊人哋嘅爺爺嫲嫲同我講話，我哋咧唔需要噶，但係我哋好希望咧可以將呢啲溪錢就好似糖果一樣喺個路上面咧就灑俾一啲孤兒啊、小朋友啊，等佢哋都有呢個福報可以攞到啲嘢咁樣。我話哇，呢一對爺爺嫲嫲都幾有善心喎。咁我就話翻俾阿孫仔聽啦。咁阿孫仔嗰一刻咧係佢同我講咗一樣嘢，就話原來爺爺嫲嫲生前咧係開呢個幼稚園嘅，係啦。咁佢哋亦都生前係幫好多嘅小朋友啊、孤兒啊嗰啲。咁所以佢哋係好愛錫小朋友啦。第一，第二咧就係原來爺爺嫲嫲咧佢哋係虔誠嘅天主教徒。咁本身孫仔點解會燒俾佢哋咧？即係燒個衣包俾佢哋，係諗住，佢哋虔誠嘅天主教徒可能冇人燒嘢俾佢哋啊，驚咁啊所以佢哋想燒翻啲嘢俾佢。咁但係原來佢哋係唔需要嘅喎，係啦，佢哋就會將呢一樣嘢就俾一啲可能另外需要嘅靈體咁樣咯。呢一個咁樣嘅回饋嘅方式咧，我真係冇諗過啊！但係即係經歷咗呢一單咁樣嘅事情之後，我話原來靈界嘅物品，佢哋係可以自己唔啱用，都可以俾其他人用，甚至係好似一個幫助其他嘅遊魂野鬼，係可以咁樣做嘅。佢哋係啦，當然係睇翻本人佢哋本身嘅係願唔願意咁樣做啦。咁另外仲有啲得意嘢嘅。咁啊，我每一個走去問佢哋除咗啲衫褲鞋襪要咩款之外咧，其實譬如佢哋要幾多嘅金銀啊，幾多金條啊，嗰啲咁樣嘅溪錢啊、咒輪啊，即係都會問翻佢哋需要嘅數量啊。每個祖先都唔同嘅，基本上，但係咧有啲係譬如好大沓嘅金銀嘅要，有啲咧就係淨係要摺咗嘅。即係就咁擺落去冇摺嗰啲，佢又唔要嘅。記得有幾個啦，咁因為我嗰扎咁嘅金文入邊咧，有啲係潮州版嘅，有啲係廣東版嘅。咁唔同版本嘅衣紙啊、金文都有。咁咧潮州版嗰一隻咧就好少祖先要嘅喎。但係咧通常佢哋講到明指明一定要嗰一隻嘅潮州版嘅金文嘅時候咧。咁我問翻個孫咧，或者通常都係佢啲子孫啦，都係話因為個祖先佢哋嗰個宗族都係葬喺潮州嗰邊嘅，即係或者佢哋係潮州人咯，嗰個脈絡係，咁所以其實都幾對應嘅。咁所以大家咧，我諗你哋去回向或者去燒衣包嘅時候咧，都可以諗下，其實你個祖先係邊度人咧？因為佢哋原來唔同嘅宗族，佢哋需要嘅嘢嗰個習俗上都唔同嘅。咁當然啦，佢哋身處嘅空間啊，講緊佢哋而家靈體啦，咁佢哋唔係個個都去晒地府噶嘛，咁有啲總係會去咗唔同嘅空間度噶嘛，佢哋用到嘅嘢都唔同嘅，即係譬如有啲我係問過嘅時候，佢話我唔需要金條噶，我呢度咧用唔到金條嘅，咁我咪慳翻唔使燒俾佢咯。咁另外有啲就係要大量嘅溪錢嘅，係啦，咁大量嘅溪錢嗰啲咧，通常佢仲喺路上嘅係。咁呢啲就要即係再問 detail 啲先知道佢哋要啲乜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自己執嘅話，咁咪跟翻個祖先嘅宗族啊，或者佢哋個傳統啊，咁樣去做會更加對應到咯。另外有一樣嘢咧好特別嘅，咁有一批人咧，佢哋就係回向俾譬如祖先嘅宗族同埋祖先宗族嘅冤親債主咁樣嘅。咁我會心諗嗰陣時心諗。如果係講緊冤親債主系列嘅，佢哋可能都比較怒氣啊、怨氣重咁樣啦。當我問佢哋想要啲乜嘅時候，原來唔係嘅喎，唔係個個冤親債主都係咁嘅喎。咁可能第一啦，佢唔係我嘅債主啊嘛，係咪先？即係真係咯。咁我係負責做送遞嗰個，同埋問佢哋想要啲乜嗰個啫嘛。咁好得意地咧，當我諗10個衣包入邊有7個俾冤親債主嘅衣包。當我問佢哋想要啲乜嘅時候咧，佢哋係非常之感激噶，
即係佢哋俾我嘅對答咧係話啊，咁耐以嚟都冇人真係問過佢哋想要啲乜，或者係去關心過佢哋咯。所以佢哋係當我一路咁執嘢俾佢哋啦，不停咁加啲嘢俾佢哋嘅時候，佢話夠㗎啦，夠㗎啦，好多謝你啊，好多謝你去理會到我哋啊，我哋真係足夠㗎啦。有心有心，哇咁好禮貌，因為我嗰陣時心諗係啊，咁但係咧亦都好一個好大嘅對比啊。有啲嘅祖先宗族，我記得有一兩個啦，係非常之貪心嘅。記得我問嘅時候咧，好，我已經執個袋咧，已經執到好滿噶啦，係啦，即係已經又有 LV 包包啦，跟住啲鞋又要揀最貴嗰對啊，衫又要揀最靚嗰啲啦，都冇所謂嘅。其實只要個袋呃得落咧，我都會照呃落去嘅。咁但係去到某個位，其實個袋已經滿爆噶啦，所有嘢都。咁但係佢哋依然係不停咁講話多啲啦，再俾多啲我哋啦，我哋唔夠使噶。嗱，你再俾埋嗰對肉鴨我，俾埋另外嗱，連個茶具套裝全部俾晒我哋啦。咁我就同佢哋講話，真係冇辦法啦，因為每一個人佢哋都係一個衣包嘅啫，係啦。咁你個袋呃得落幾多嘢就幾多噶啦。咁你哋自己考慮下，你哋係咪需要啲咁大嚿嘅嘢去塞滿咗個衣包啦，定係需要多啲嘅金銀衣紙啊、金條等等啦。咁最後尾其實佢哋係都叫做滿意啦，收到某部分佢哋想要嘅嘢啦。但係去到某個位係，佢哋係都係咁啦，好過冇咧。其實阿孫仔成日都燒嘢俾我哋噶啦，但係我哋都係唔夠用咧。嗱，俾多啲我哋，咁我咪有機會復任到佢咯，咁樣。咁我有時就會同佢哋呢一類型嘅靈體去溝通嘅時候，就會有個感覺你去到呢一個時候都好執着喺一啲嘅財物啊、錢財嘅嘢度。咁其實會唔會自己都好辛苦咧？去到呢一個位，嗰個執念依然係咁重。咁亦都好特別地咧，嗰幾個家族啦，通常係家族嚟嘅嗰幾個，佢哋嘅後人咧都係比較苦嘅過得，係啦。因為我都有問翻阿客戶，你平時有冇做開啲乜嘢啊，或者即係回向啲乜嘢啦？咁個生活方面點樣啦？咁佢哋都係比較生活得比較苦困啊，好似成日咧，就算喺人間界都好啦，佢哋好似成日嘅財富或者佢哋嘅有嘅生意都好啦，都係會無啦啦俾人攔途截劫攞走咗一陣啊，或者係有啲嘢嚟到擺到埋口唇邊嘅啦，都係會冇咗嘅。咁所以其實呢個祖先宗族咧，佢哋嗰個氣啊，講緊或者佢哋嘅念頭咧，某程度上都會延續到去佢哋嘅子孫度，令到佢哋有呢一個咁樣嘅因子，或者發生呢啲事情咯。所以去到當我遇到呢一啲咁樣嘅祖先啦，我都會盡量去同佢哋去開解下，或者睇下有冇辦法去幫佢哋減低嗰個貪念啊、慾望啊，或者係點樣去處理下咧，而唔係就咁去幫即係俾啲嘢佢哋，不停咁滿足佢哋嘅需求咧。咁呢一樣嘢係都一個幾特別嘅經歷嚟嘅。另外仲有一樣幾搞笑嘅嘢啦，我覺得係咁咧。我初初就買好多嘅唔同嘅物品啊，紙紮物品啦。咁咧，當我揀到某啲嘅飾物嘅時候咧，即係嗰啲戴嗰啲頸鏈啊、玉鐲啊嗰啲時候咧，咁啲先人咧就好踴躍嘅，係啦，咁好踴躍咁去叫我揀邊一款。咁佢哋原來揀嗰啲咧，全部都係要立體嘅，即係講緊隻鐲係立體嘅鐲，隻錶係要有立體感嘅，係啦，而唔係平面。而家因為咧，你如果去紙紮鋪，你見到噶啦，好多咧就咁好似揾張 A4 紙 print 出嚟咁樣嘅，就係一張平面嘅。咁原來咧，佢哋同我講話，嗱，你如果咧係燒到落嚟嘅，俾到我哋嘅話係平面嘅。落到嚟咧，就等同於你哋人間界好似啲小朋友戴嘅珠耳繩玩具咁樣咯。所以通常我哋收到呢啲咧，都係送俾人噶咋，係啊。咁佢話，所以咧，如果既然有得揀咧，就揀立體嗰啲，佢哋係真係先至會用得着，或者係叫做
高品質啲啦，落到去。咁呢樣嘢，我覺得大家下次你哋如果自己去執個醫包咧，都可以留意下呢個細節嘅。因為嗱，講真嗰個價錢上啊，即係你買呢樣嘢個價錢上都爭幾遠下㗎嚇，都可能係講緊一件立體嘅紙質物品咧，同一個平面印刷嗰個咧，可以爭10倍8倍嘅個價錢。咁啊，大家可以研究下啦。咁嚟緊我會唔會再搞呢一類型嘅燒衣包回鄉咧？其實係都會嘅，因為嚟緊農曆7月啦嘛。咁但係我諗我應該都唔會係一個大肆鋪張出廣告嘅，即係出 post 嘅形式噶啦。我都係暗啞底有緣我就話俾你聽啊，嚟緊有呢樣嘢做啊，有冇興趣做下咁樣啦？因為真係做唔切嘅，除非大家有能力有時間可以幫手去接衣包啦。因為講緊我每一個衣包都係所有入邊嘅嘢都係要自己接嘅，係啦，我哋唔買現成嘅翻嚟嘅。咁所以基本上我人手能夠控制到咧，都係講緊百零個嘅啫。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而又有緣地唔知點解會見到我啲快閃嘅出 post，關於嚟緊農曆7月嘅回鄉嘅，咁大家有時間就過嚟幫下手接衣包啦吓。好啦，今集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再傾啦，拜拜。